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玩呢個嘅香港咩天空國際服係咪呢？我哋今日嚟睇下啦，日常嚟噶啦。我哋睇下佢哋做乜嘢先。哇！咁多蘭藤，恐怖咁樣，好似啲舊屋咁樣。呢度係有冇搞錯？OP。雖然我係住公屋嘅，你拍咪拍。好啦，繼續啦。其實今日都冇乜嘢講嘅，我啲錢又俾人扣咗啦，我已經就係冇錢嘅。呢個就係我申請嘅秘密基地啦，應該暫時冇人知嘅，不過我暫時公開一下先啦。呢個秘密基地真係好秘密嘅，其實好多人都見到啦。得秘密基地已經整好一大半。我哋介紹我哋嘅公屋啦，公屋哇，超新國際建築師，哇，好似好勁咁啊！我住喺最上嘅，我住喺最上啦。好難掘爛啊，好叻！得啦，呢個係工作室嚟噶啦。今日可能會出呢個系列3集啦。哇，好恐怖咯！佢係公屋就係嗰度啦，免費公屋嚟嘅，唔係要錢嘅公屋，係要錢嘅。不過我係第一個入住，所以我免費啦。Yes， 好正咯！即係我之前佢話邊個要住公屋，我話我想入啊嘛。之後佢話要錢，我就冇錢啊嘛，嗰陣時冇錢，一嚿錢都冇啊嘛，一嚿錢啊嘛，佢話要，然後佢話免費租俾我，小白啊係，我好感激佢啦。如果佢係呢條片嘅話，我多謝佢啊。佢想飛喎，佢話即係想做 OP 咁解啫。好啦，你呢度有個窿喎。我會分今日呢集我會分上中下嘅，應該係啦。有可能啦。首先我哋今日第一集上中下，今集係介紹嘅第一個地方呢個啦，就係個 mini game 啦。講完呢個就會出第二、第上，我會分3集講晒啲嘢出嚟，講嗰
啲景點啦。啊，仲有，等陣先，我少講。I pray。係。咁呢度就要行到去嗰度啦，就係咁啦。今日短短5分鐘。好啦，不過今日我都要講翻，係咪之前我係，即係之前呢，我係咪話我俾咗 IP 呢個 IP 你啊嘛？你就唔好，最好就唔好入嚟，因為你一定要同 wing 部申請咗。如果你冇同佢申請呢，你係唔可以入嚟嘅。好啦。今日我哋講第一個景點，仲有我會講下先。呢個就係佢間屋嚟嘅。好啦，你今日就完啦，各位，拜拜，短短地。